最難忘應該係樓下 lobby 排 popcorn 嗰條隊咯。喺度彈 solo 嘅時候，有彈斷咗一條弦，但係諗住 The show must go on 都堅持彈咗落嚟。喺 open class 嘅時候咧，同唔同嘅人咧一齊跳舞嘅時候，呢度係學生啦，雖然冇乜好多資源，但係我哋用我哋嘅創意同埋技術咧，去帶俾觀眾好多嘅驚喜咯。喺 Studio Theatre 做咗一個 lighting design 啦，咁佢就係一個導演系嘅畢業作嘅選段。我覺得最不能夠錯過咧，就一定係音樂劇系表演啦，仲有一個雨季嘅選段，大家都可以嚟睇嘅。3月8號 Open Day 絕對唔可以錯過你 Dance School 嘅 performance 啦！就係我哋 Film TV School 喺 Spark 廠入邊起咗一條橋，可以做一個真實嘅拍攝現場效果，可以現場體驗我們的戲曲課堂。中樂系嘅吹打樂演出啦，喺地下大堂嘅係一定唔可以錯過嘅。喺1樓嘅 Classroom 2同埋3嗰日，我哋同學仔 band show 嘅 showcase 啦，同埋有 DJ 嘅 workshop。超有戲，活力、互動同埋熱情 Inspiring, immersive, energetic， 刺激、新奇同埋有趣。眼前一亮，耳目一新，同埋絕不容錯過。就係嚟就知，好，大家過嚟啊！